第4位就勝多多啊，中間第5紅眼罩有謙謙君之後邊嘅馬呢仲有準確啊，攞咗出去外邊係美神來啊，最出嗰邊係卡應威風啦，埋邊等緊位喎，仲有隻謙謙君子㗎，最後300零米啦，紅海風帆呢，咁啊支離咗半個身位嘅，咁啊見到中間位置勝多多就開始上嚟㗎啦，埋邊啊太行美景啦，中間有謙謙君子，出邊係美神來啊，最後100零米紅海風帆越走越順啊，將後邊嘅對手拋甩晒㗎啦，跑第2名㗎嘛，噏上噏落啊，埋邊勝多多，出邊謙謙君子第4名呢，就旋風飛揚嚟㗎。咁啊結果頭場賽事都係擺咗喺前面走啊，黃寶利嘅坐騎又係文家良喎，結果擺咗喺前面走，紅海風帆一放到底啊，第2名呢，勝多多喺埋邊，出邊謙謙君子第4名係旋風飛揚。今日嘅頭場賽事，黃寶利搭住文家良馬房再下一城㗎啦嚇，紅海風帆翻嚟放道，跑第2名係入邊勝多多，第3名謙謙君子，跑第4名呢，旋風飛揚。恭喜晒啦！連贏7個嘅沙田賽日啦，一放到底啊，臨尾落飛落到52蚊啊！咁啊，兩匹計可能擺前面走嘅馬都。